好，大家好啊！呢度亮晶晶 Crystal Night 嘅四喜媽，望唔望到好靚、好色彩、好繽紛啊吓！好嗱，呢一個咧係一個好嘢嚟㗎，各位朋友，係一個大七葫蘆吓，葫蘆本身嘅寓意都係已經非常之到位吓，葫蘆福祿福祿吓，同我哋咧吸財吸福嘅吓。咁呢一個葫蘆咧，仲做咗咧，個底係個黑檀木啦，個面咧係做咗一個好精湛手技嘅大漆，仲有每一條都同我哋配好靚嘅一個平安扣啊，水晶珠啦喺度做好晒所有嘅嘢，價錢咧你哋聽到咧真係唔買都唔得吓。嗱，近鏡俾大家望一個，嗱你睇下綠色配綠色嘅水晶珠。紫色配好晒紫色嘅，好靚，有6種顏色吓，藍、橙、綠、青、啡色、金色。有興趣嘅揾四喜媽，35蚊一個，35。